Hello，大家好，我係 Tommy。今日咧，Tommy 咧就過咗嚟中山嘅火炬區呢邊啊。咁咧，今日咧就帶你嚟睇翻一個雙國企聯手開發，以及咧距離地鐵站只有80米嘅樓盤。係啦，咁今日大家睇緊呢個樓盤咧就叫做越秀建發君悅啊。咁呢個樓盤咧，首先嚟講佢發展商先啊，兩大超級有實力嘅發展商啦。第一個就係越秀啊，咁就係廣州嘅一個大阿哥嚟㗎啦，廣州地鐵嘅一個大股東啊，第二大股東，咁就係呢個越秀集團啦。咁其實喺呢邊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國企嚟嘅。咁佢個背後嘅大股東咧就係其實廣州政府啊，一個非常之有實力嘅一個企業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建發集團。咁建發集團咧佢就係屬於中山本地嘅一個國企嚟嘅，咁就都承擔咗好多中山一啲發展啦，包括一啲基建等等嘅。所以話兩個發展商聯手開發嘅發展商，實力資金咧絕對有保證嘅。第二大優勢就係啱先講到，佢距離現時嘅地鐵站只有80米嘅距離，即係我哋行路過去咧。就都係1-2分鐘就到啦。咁我哋現時咧就要喺個園林入邊啦。就喺我哋右邊嘅位置，就係正大門嘅位置啦。咁門口嘅左前方位置咧就係現時嘅地鐵站，係正在整緊嘅，就叫做火炬站。呢度行過去咧1-2分鐘就可以到啦，非常之方便嘅。可以講呢個盤咧係成個中山嚟講，應該係距離地鐵站最近嘅樓盤啦。80米步行過去就可以到嘅。以及嚟講咧，大家可以見到啦。咁我而家喺嗰個小區園林度啦。咁佢成個小區園林綠化其實係做得比較靚嘅，綠化得好高。一片過全部都係樹，而且好多啲大棵樹嘅。咁喺個園林入邊行咧都係比較舒服，好似行公園咁樣嘅。以及嚟講咧，呢個樓盤咧佢戶型係非常之實用嘅。咁我哋現時咧最新加添咗第9棟，係啦。咁咧佢面積分別有80平方3房1衛、89方3房2衛，同埋一個113平方嘅單位嘅。咁佢個戶型實用率咧係超過咗100%嘅，即係話我哋買幾多就係用幾多啦，甚至係有突嘅。OK， 咁現時嚟講咧，佢哋都有做咗啲部分特價啦。咁現時嘅特價單位咧係單價11000幾蚊起，我哋就可以買得到啦，而且係帶埋精裝修嘅，以及佢哋而家都係準現樓嘅狀態啦。喺今年嘅10月份就正式交落俾大家啦。咁其實現時大家見到啦，我那邊已經全部做好晒嘅，就係做緊一啲內部嘅裝修。包括咧呢個成個屋苑入邊咧，其實都有翻啲好多啲咁嘅小朋友嘅一個娛樂設施啊，有啲健身跑道啊，有飯會所設計啦，即係每棟樓下都有啲健身設施啦。包括嚟講，佢仲會有翻個泳池嘅，呢啲都係佢到時候會有配套。今年咧就會有俾大家噶啦。同埋嚟講咧，就呢個位置除咗佢近地鐵站之外咧，咁喺隔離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叫做太陽城出嚟睇嘅。咁其實佢都係。喺度有比較多年嘅歷史咧，有20幾年嘅歷史啦，都係比較成熟啲嘅。咁入邊譬如話佢都有翻啲Walmart有翻啲萬寧等等屈臣氏等呢個啲店鋪喺入邊嘅。咁平時買嘢其實都好方便，步行過去時間講步行全部都係步行，都係幾分鐘就可以到啦。所以話其實周邊係好方便嘅。包括嚟講咧，到時等27-28年嘅地鐵整好咗之後咧，咁政府就仲會整翻一個叫火炬之心嘅，即係佢係由地鐵站上蓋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嚟嘅，連住埋太陽城。其實都屬於太陽城嘅2期、3期工程嚟嘅。咁到時整好咗之後啦，咁就會係一個更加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啦。咁即係話我哋喺度步行去就有啲咁大型嘅 shopping mall，包括都會有埋嗰個地鐵站喺度，係啦。咁同埋咧，除咗有啲地鐵站嘅交通之外啦，咁喺我哋隔離咧就仲會有翻個深中嘅跨市公交車嘅，17蚊咧，我哋就可以坐到翻去深圳嗰邊啦。咁平時譬如話我哋去深圳玩啦，或者係我哋翻香港，其實都方便嘅。包括到時講地鐵咧，都會接駁埋深圳嘅嗰邊地鐵嘅，咁我哋係可以直接搭地鐵就到深圳啦。所以話呢個樓盤咧可以講係集諸多優勢於一身，又有資金又有實力，戶型又實用，價錢又抵，又近地鐵站，又近嗰個 shopping mall，係啦。OK， 咁我而家就事不宜遲，就一齊帶大家上去睇下，咁佢嘅戶型格局係點樣嘅。OK， 咁我哋咧首先帶大家睇翻呢個係89平方3房2廳嘅惠顧型嚟嘅，大門精裝修，朝翻南向嘅。咁我哋現時見到呢個咧就已經係佢嘅交樓標準啦，收樓係點樣嘅？咁呢個就係點樣嘅？首先就係入戶大門啦，都係比較重手啲嘅。雙國嘅發展商，所以咧佢哋啲交樓嘅質量方面咧都比較保障嘅。咁你入到嚟咧就見到就係佢哋一個廳嘅位置啦。然後咧佢哋呢度交付嘅話咧就係冇呢個入戶嘅鞋櫃位置嘅，係預留咗呢個空間。咁到時候咧我哋係需要自己揾翻裝修公司去訂製翻呢個鞋櫃嘅。咁咧就餐廳同客廳都係一樣咁闊嘅。我哋現時見到嘅就係膠標嚟㗎啦。地磚啦都係咁嘅方形嘅磚，有啲黑色嘅踢腳線啦，同埋嗰邊都有燈嘅。除咗空調，個空調咧就係非膠套標準嚟嘅。我哋再嚟睇翻個廚房，佢廚房咧就係 U 型嘅廚房啦。見到呢啲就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方太嘅廚電嗰個廚電嘅3件套啦，包括咧佢呢個雪櫃位置咧預留嘅都係雙門嘅雪櫃位置，空間咧冇問題嘅。咁我覺得呢個廚房80幾方咧係比較舒服啲嘅呢個位置，都係大星盤嘅設計啦。
好，咁你再嚟出翻先。咁佢呢個露台咧就有特色嘅，6米半嘅長度，非常之大。我哋睇翻，有6米半嘅長度嘅，而且嚟講咧，佢哋露台咧，我哋依家我企緊呢邊嘅位置係全贈送嘅，係啦。咁呢一條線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送一半嘅，所以咧佢哋呢個戶型都點解話比較實用，超過啲100%就係咁嘅道理啦。好，咁咪再嚟睇下景觀先。我哋現時咧係一棟嘅位置，嗱一棟嚟講咧就係可以望晒成個佢哋一個園林啦，下面一個好大嘅草坪啦，不過左手邊咧就仲會有翻個泳池嘅，係啦。咁現時嚟講咧，佢哋係最新加咗個9棟咧喺我哋前方嘅位置，依家我前方嘅位置嗰度，喺呢度呢一棟就係9棟嚟㗎啦。咁我哋現時一棟咧就係望園林景觀啦，9棟咧如果我哋買呢個積數咧係望翻前面好開揚景觀嘅，大家其實咧係可以通過我哋呢側邊睇到前面嘅景觀啦。因為前面係間外國語學校、商業學校嚟嘅，咁只有4-5層高嘅。我哋買翻10幾樓打上咧，望翻出去都係好開揚嘅，望埋個山景，好舒服嘅。係啦，所以話大家就可以知道下啲棟數嘅大概位置。咁你再入嚟睇翻佢啲室內嘅格局係點樣先啊？嗱，3個房間2個洗手間嘅。首先我哋睇咗呢個洗手間先，呢個就客位啦。咁見到其實都係膠標嚟㗎啦，呢啲櫃咧都係有嘅。但係咧入到嚟，我就覺得有少少暗啊，唔知係咪呢樣燈可能佢嘅瓦數咧就會差啲，咁大家就到時可以自己留意下。不過呢啲就問題不大，自己到時換個大瓦數啲燈就 O K 啦嚇。見到呢啲格局其實都係膠標嚟嘅。好，再嚟睇一個房間先。呢個咧就係第一間房客房啊。佢呢個設計咧其實有啲類似健康花城嗰邊嘅。咁健康花城嗰邊嚟講咧，佢哋呢度咧就係上面係窗，下面係個牆嚟嘅。咁佢而家呢度做咧就係下面都係做埋呢個玻璃嘅位置啦。咁到時候大家可以自己將呢個改成趟門出去都冇問題。而且嚟講咧，其實真係對比翻2個盤咧，大家會發覺呢間房咧係會比嗰邊大啲嘅，係會大啲嘅，大概大咗1/3左右啦。所以話按照戶型實用率嚟講咧，呢間房咧係會更加之實用一啲嘅。好，再嚟睇翻對面。對面呢個咧就係間細房啦，咁就都係間細啲嘅房間嚟嘅，咁就大家參考翻，多數咧就做翻兒童房、書房或者係雜房噶啦，咁呢啲窗咧都已經係幫我哋去封好晒噶啦。OK， 咁咪再睇翻，最後咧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我覺得都係佢哋呢個戶型比較大嘅特色嚟嘅，一個主人房，一個就係佢嗰個露台。先睇個洗手間先，洗手間咧係對住呢個牆嘅位置嘅，先睇過咧佢就唔驚話對住床嘅位置。咁無論係話衞生角度、風水角度嚟講，我覺得都係比較好嘅。咁見到呢啲就都係膠標啦。主人房會有啲咩唔同咧？就係大家會見到佢個馬桶，佢呢個咧係有智能馬桶嘅，側邊都有呢啲功能噶啦。咩吹風啊、沖水都係有嘅，所以佢膠標嚟講咧都會提高咗少少。同埋咧，大家就睇翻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就都係可以南北對流嘅，光線好充足。呢邊有個細窗，有個細窗，咁由嗰邊咧就有大窗，南北對流。所以就比較舒服啲啦，而且咧，其實大家會見到其實成張房好光，係嘛，好光，個空間感咧都 OK 嘅。不過嚟講咧，就呢一面牆咧，其實到時候都可以利用翻佢，呢度係可以做翻一排櫃喺度嘅，係啦。包括嚟講，我哋呢一邊其實呢啲空間咧，我哋就都係可以利用翻佢嘅，就可以做得比較多啲收納空間啦。咁咪睇翻個景觀先，呢個主人房咧，佢個窗咧其實同翻主露台一樣嘅。咁依家係1座。就望翻下面嘅園林景觀啦。如果係話我哋前面嘅9座嘅話咧，就係望翻外景嘅，都比較舒服啲嘅。目前嚟講，其實9座性價比係比較高，單價就11000幾到12000幾左右，至13000啦，大概咁嘅幅度。咁如果我其他棟數佢哋冇做特價咧，咁就貴啲啦，要13000幾、14000幾起嘅啦。所以大家就可以清楚下嗰個價錢。OK，咁呢個戶型咧就係88平方嘅一個單位嚟，89平方嘅單位嚟嘅，3房2衛。咁其實佢哋咧9棟嗰邊都有個仲細積嘅單位嘅，80方嘅，咁就3房1衛啦。咁其實大概嘅格局咧同呢個戶型就差唔多，整體縮細咗少少。同埋嚟講咧就係個洗手間咧，主人房嗰度係冇洗手間嘅，3房1個廁所嘅，咁就大家可以清楚下啦。咁好似如果按呢個戶型啦，譬如我哋11000幾、12000幾嘅單價嚟計啦，大概總價就係110幾萬到120幾萬嘅幅度。咁具體就睇翻樓層啦，越高越貴嘅。OK，咁我哋而家呢個89方就睇呢度，接落嚟我哋就大家睇翻嗰個113平方嘅戶型。好，今朝嚟我哋睇緊呢個單位咧，就係113平方4房橫廳戶型嚟嘅。咁呢個戶型咧，我係覺得係比較有意思嘅戶型。咁一陣
可以入嚟大家一齊睇睇啊。咁首先呢邊咧，佢都係有帶埋精裝修家扶嘅。咁依家呢個單位咧就係有放咗家私電器嘅，或者係有啲改動嘅情況之下，咁大家其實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可以去參考翻。嗱，首先喺入門位啦，呢個位置，咁咧佢哋就係做咗個鞋櫃嘅位啦。啊，交付嘅時候咧，呢一面鞋櫃咧就冇嘅，咁大家係可以參考翻嗰啲格局啦。咁然後咧，嗱再過嚟，一入門嘅右手邊嘅位置咧就係洗手間啦。啊，咁呢個咧就睇翻大家中意定唔中意啦。我中意嘅佢可能覺得入門就洗手方面冇問題，啊都係雙進門形式，洗手盆喺出邊。同埋入邊咧就係沖涼位置嘅，入到嚟其實光線都比較好嘅，係啦。咁然後咧再嚟睇翻佢個廳，橫廳嘅格局，現時佢係已經放咗啲家私電器嘅情況之下啦，大家就可以好直觀咁參考到佢呢個空間啦。我覺得呢個空間係好舒服嘅，即係入嚟佢放晒啲家私都唔會覺得好逼傑嘅，比較舒服嘅。我覺得佢呢啲戶型咧不得不講，呢個盤咧係真係做得好嘅，比較實用啲戶型。咁我哋再嚟睇翻個廚房，廚房咧係做咗個 L 型嘅廚房嘅。都係除咗呢啲細件嘢之外，其他就都係一啲交樓嘅標準嚟㗎啦。然後咧有點同大家提一提咧，大家就會見到啊，佢哋呢啲櫃咧會有啲咁嘅一個透氣嘅窿嘅。大家知唔知係點解咧？其實我之前咧都係特登有問過啲工程師，佢哋就話咧，因為喺燃氣爐下面啲櫃咧就最好有預留呢啲透氣窿。不過我哋自己揾人做都最好有嘅，因為咧佢萬一有時候嗰啲燃氣洩漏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冇啲透氣窿咧，下面呢個櫃如果我哋係一開門咧，佢就容易爆炸嘅。咁呢啲其實就係啲安全嘅設計嚟嘅，所以大家其實都可以清晰下。如果話到時譬如係無氣交樓嘅，我哋自己揾人做咧，都最好有預留呢啲透氣嘅窿，安全。因為最近咧大陸呢邊都出咗個新聞嘅，都係因為一個舊屋啦，佢哋冇裝呢啲透氣嘅，咁有煤氣洩漏，一出嚟就嘣就一陣火啦。OK， 好，咁再嚟睇埋佢呢個。露台咧，我覺得都夠大嘅，都係啦，所以佢哋戶型係真係實用嘅。好，首先過嚟呢邊咧，佢就依家示範單位係做咗個櫃啦，咁交樓時係冇櫃嘅，佢就會預留咗咁嘅空間俾我哋到時我哋都可以做咁組合櫃咯。洗衣機包括啲洗手盤呢啲櫃喺度都冇問題嘅。以及嚟講咧，就係呢邊咧，佢仲會有個轉角位嘅，呢個位置就都係全贈送嘅，全贈送嘅位置。露台嘅空間咧都夠晒大㗎啦，咁然後我哋再嚟睇下景觀先。113方，現時都係望翻園林景觀啦。前面9座，大家可以喺個鏡頭睇下，前面9座望翻出去咧就都係好開揚嘅景觀嚟㗎啦，冇咩遮擋嘅，都比較舒服。好，咁我哋再嚟睇埋佢個房間嘅空間先。啱先話有個比較得意嘅地方啦，但大家從入門翻嚟呢邊睇下。咁我依家呢度係做咗個玻璃嘅，交樓時候咧呢邊都係牆嚟㗎嚇。嚟翻入門位呢度。洗手間入嚟咧呢度咧，佢係將兩間房咧就連通打通咗佢嘅，做咗個即係連同房連埋一齊，即係我哋話咩雙胞胎啊，咁就兩間房連埋一齊啦，係啦。因為咧佢哋呢個戶型嚟講咧，首先交樓嘅時候咧，喺我依家企喺呢個位置係會有個牆嘅，但係佢唔係主要牆，係可以拆嘅，咁所以睇翻大家中意啦。我哋可以將呢個牆拆咗佢，兩間房連埋一間房，或者咧呢一面牆咧，呢一面牆都係非主力牆嚟嘅，即係都係可以成面牆拆咗嘅。即係話其實到時候，如果我哋住嘅人唔多，佢原本交係4間房啊嘛，我哋可以將呢個牆拆咗佢，將呢個牆都拆咗佢，咁樣就做晒成個廳啦。大家就可以想象下個廳有幾大啦，即係連埋個房呢度，我哋呢邊全部揼晒佢，都係廳嚟嘅。一路去到嗰邊，全部都係廳。咁樣我哋110幾方咧，個廳咧可能同人哋啲200幾方廳咁大啦，非常之誇張嘅。OK， 所以咧就睇翻大家嗰個用途係點樣咯，即係佢哋嘅戶型細用得嚟咧，而且改動性都好大嘅。咁呢個都係我比較中意嘅一點嚟嘅。好，咁再嚟翻呢邊。咁再嚟翻呢邊咧，就仲有另外2間房啦。咁呢間就係細房嚟噶啦。咁就可以做翻間書房啦，都冇問題嘅。所以佢4房其實我哋可以4房又得，做3房又得，做2房又得，做1房都得嘅。如果話我哋做翻1房嘅情況之下咧，就我哋將啱先講嘅呢面牆全部拆晒佢，然後呢2間房咧，我哋係喺呢度咁樣再即係圍埋起身啦，咁就做翻一間房咯，都冇問題嘅，咁就整低一間房，所以個空間就比較靈活啲啦。入到嚟就係主人房啦。首先佢呢個位置咧就有個衣櫃位俾我哋，可以做衣櫃嘅，咁樣相當於其實都會有個衣帽間咁嘅位置咯，有個細細哋衣帽間，係啦，咁就沖涼房啦、洗手間啦，都係智能馬桶嚟嘅。咁現時見到呢啲就都係膠標嚟噶啦，都係有幫我哋做好晒嘅。以及嚟講咧，佢個主人房咧
一樣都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都係南北對流嘅，所以其實啲光線係比較好嘅。以及咧呢一邊嚟講咧，佢都係有翻呢一排嘅可以俾我哋做櫃嘅位置啦。呢度有個窗嘅，所以其實咧，包括啱先我哋睇嘅第一間89方咧，其實都可以參考咁嘅設計，因為其實都係一樣嘅，不過呢度大啲咁解啫。都可以用翻呢個飄窗位置啦，就整一個咁樣嘅一個梳妝台喺度都冇問題。然後呢邊咧，佢哋就放咗張坐墊咯，放咗張坐墊，即係平時可以坐喺度，睇下書啊，嘆下茶喺度，都幾舒服嘅。OK，咁呢個咧就係113平方嘅單位咯。咁目前嘅家居9棟咧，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嘅呢3個戶型啦。最細嘅80方，大啲咧有89，最大就係呢個113啦。咁當然其實咧呢個盤咧，佢喺其他棟數都有啲再大隻啲嘅單位嘅，譬如話有127啊、163咁樣嘅，咁就睇翻大家需求啦。因為佢啲戶型咧就認真實用嘅，127佢都可以做到4房5房都冇問題，而且啲空間咧真係好大。不得不講呢兩個發展商係真係都有啲料到嘅，有錢啦，同埋啲戶型都設計得好好，以及咧就地段揀得好靚，隔離地鐵站，對面咧就有埋公園，有埋 shopping mall 啦，以及呢周邊其實都好多啲本地人居住嘅，有埋學校喺度，所以其實我哋日常所需嘅嘢咧呢邊都已經係有啦，好現成嘅配套嚟嘅。咁大家話真係想買翻啲現成配套喎，保值啲喎，係嘛？以後轉得手賣得出去喎，地鐵上蓋喎，有升值潛力喎，咁我覺得呢啲位置就啱嘅。又有錢又有保障能力OK， 咁最後咧就同大家就再嚟講下嗰啲價錢啦。咁現時嚟講，佢哋加多個9棟咧個單價咧，從11000幾到13000左右都有嘅。睇翻我哋嘅樓層越高越貴，低層啲就平啲，中高樓層就會貴啲嘅。咁其實我哋計翻就算13000嚟計啦，好似我哋講嘅嗰個其實88方、89方，咁計入翻落嚟其實大概都係應該120萬左右，120零萬啦，大概咁嘅幅度。咁正常咧，其實都係可以按揭上會嘅，最低15%嘅首期，即係大概係譬如話，如果120幾萬嚟計啦，大概首期咧就會喺14、15萬左右，我哋就可以上車噶啦。最長供30年，咁目前嘅利息咧就仲係3.0利率嘅，都係算係比較低嘅位置嘅。OK，而且佢現時嘅新街出嚟，景觀又比較靚啦，同埋又準現樓，咁我覺得呢啲都係比較有保障嘅。畢竟喺依家呢個時間段咧，其實可以講有現樓就盡量買啲現樓或者準備收樓嘅項目就會比較好啲嘅。咁周邊嘅都係一齊俾我哋可以睇得到噶啦OK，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如果大家都想了解更多關於個越秀建發郡嘅樓盤咧，可以隨時聯繫翻 Tommy，咁 Tommy 都可以將更多資訊發俾大家嘅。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